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冬菇啦。嗱，我冬菇呢，除咗係一個老人家之外呢，我中意去探索周圍嘅新嘢嘅。成日都話呢，香港啲鋪頭就嚟執笠啊，啲租好貴啊咁。嗱，老實講，你自己真係呢，兩隻腳行下，你兩隻眼睇下，都唔係全部係咁差噶。嗱，今日呢，嚟到呢個叫535謝斐道啦，我未嚟過嘅，但係因為第一次，哇！啲嘢呢，即係出乎意料。咁貴咗啲，但係老實講啦，如果你要食呢啲咁嘅西餐啊 fusion 文化呢，呢個價位呢，你少唔到噶啦。咁呢度呢，就叫做 bookshelf bookstore can record。But anyway，咁佢都係用個主題呢，就係一間即係舊書店咁樣嘅 idea 嘅。咁佢嘅裝修呢，都係好有特色啦，同埋好高樓底啦。咁我仲記得呢，我喺東京呢，曾幾何時去咗一間叫做嗰啲類似專係賣美國 vintage 嘅 furniture 嘅鋪頭呢，都係個格局呢有啲似嘅，但係日本仔就冇呢班香港仔呢咁識得做生意啦。日本仔呢，淨係好似成個 museum 咁樣，但係呢，香港就唔同啦，佢會俾你食一啲呢係有趣啲、新鮮做、充滿晒風味嘅西餐嘅甜品。咁我見到呢，其實好多後生仔女呢，中意喺嗰度呢當慶祝生日，就有個即係好過買一個好普通嘅 birthday cake 啦。咁我覺得嗰種又另外一種香港人嘅溫馨喎。咁行下行下呢，你知啦，即係就嚟呢個都係叫深馬啦。咁開始好多嘅商場呢，尤其是呢度 World Trade 呢，都準備緊佢哋嘅summer 嘅一啲 items 啊，或者一啲 program。咁而呢一個呢，就係利用無人機呢去做緊一個非常魔幻嘅 dolphin 啊，同埋啲 turtle 啦，可以升上天空咁嘅古仔嘅。哇！又優雅啦，又低成本啦，但係又吸引喎。咁令到啲商鋪呢，其實即係佢哋嗰個食店嗰一層呢，就多咗人可以嚟啦，同埋你亦都可以喺嗰個商場度呢，可以停低享受。咁佢哋其實呢個 World Trade 呢，都做咗好多新嘢㗎，包括佢哋有個 rooftop 嘅一個公園仔啦。咁暫時係免費嘅 WiFi 都好快嘅。順便喺上面可以俾你哋放狗啊，咁享受下啲陽光啦。原本嗰個位置呢，其實係愛嚟做一個 buffet 嘅。咁我諗今次即係啱啱又適逢，即係環境又唔太理想啊。咁多咗好多空間呢，佢哋願意呢，連一啲商鋪就唔做生意，就將佢直情 cut 咗嗰啲位呢出嚟做一個 common area 嘅。咁呢啲都係即係我哋講緊逆市求生嘅一個方案啦。但係呢個場呢，即係老實講，我自己即係咁多年啦，最怕就係一入到去嗰個 World Trade 嗰陣味呢，哇，好扯喉啊！咁所以唔係幾舒服。嗱，而家你面對呢個呢，就係我喺個 rooftop garden 嗰度呢，就影到對面嗰啲嘅遊艇會啦。咁其實都幾心曠神怡嘅，不過可惜呢，始終佢哋都係近食肆，咁食肆呢就會噴出嚟嗰陣味呢，都即係幾大鑊嘅。嗱，我比較老實，但係我想話俾你聽，香港其實係好靚嘅，無論點睇佢都係好靚嘅。人嘅關係係有改變，但係地方係好靚嘅。咁下次再經過啦，拜拜啦。